好，又嚟到快閃拆解經濟嘅時間啦，繼續有我渾水喺度嘅，喺我身邊呢，有90後投資經理阿賢。Hello，大家好。一開始當然係要多啲 comment like shares 啦，最緊要就係咁一撳訂閱嘅鐘仔嘅。本身呢，我哋係有好多嘅 topic 想講啦，咁就譬如有馬時亨嘅女婿啦、劉仲恒啦，同埋趙國雄嘅公子啦、趙朗啦，佢哋之間呢，就唔係話佢哋私人恩怨，喺佢哋呢嘅一啲合作過嘅公司呢，有一啲嘅糾紛啦，咁呢度都有一啲獨家嘅新嘅 update 啦，咁啊再加埋特朗普就星期五嚇窒大家，再喺星期日嘅時候呢，又再嚇大家一次啦，成個 crypto market 啊、美股啊、港股啊、夜期啊嗰啲波動啦，咁我都好想講啦。跟住之後，譬如仲有啲花生啦，呢排我又睇咗好多電影啦，咁我都好想講啦。不過唔緊要，即係呢一啲話題呢，我係會即係如果你想聽嘅話呢，你就去我 Patreon 嗰度自己點唱啦。咁我嘅 Patreon 呢就接受大家點唱嘅。咁到時候大家想聽啲咩 topic，去我 Patreon 嗰度講低就 OK 嘅啦。咁我嘅 Patreon 呢就有7日嘅免費啦。咁你可以揾翻渾水財經 channel 啦，去訂閱翻我啦。咁就即係有7日俾你啦，入面有好多書、電子書、電子雜誌啦，好多嘅 podcast，每一日都 update 嘅。咁所以咧，你都可以吸收到一啲新嘅資訊啦。咁同埋呢一排個股市就比較波動一啲，咁但係今年咧全年都係升緊嘅，咁所以亦都有啲股票 BB 班啊、初級班啊、中級班啊、高級班嘅課程咧係俾大家嘅，仲有啲關於呢個洗黑錢啊、AML 啊或者 ESG 嘅課程咧係即係整咗俾大家，做啲電子書啊同埋渾水實用商業課程嘅嘢咁樣啦，大家可以去訂閱一下啦。咁如果大家咧唔付費訂閱咧，咁我哋公開咧就梗係講我自己咧想講嗰啲嘢啦。咁如果你有想聽嘅嘢咧，咁你就訂閱我自己去點唱啦。咁我哋一開始就不如講下呢一排嘅電影圈啦，即係電影最近阿賢你睇咗啲咩多啊？睇咗呢個《風林火山》啦，早幾日我哋講過，但我就未睇嘅。咁啊，但係2日前我都睇咗，亦都睇咗呢個李安納度嗰套《一戰再戰》啊。係，咁我哋可能就由呢兩套開始講起啦。即係如果你想知道個股市啊，或者一啲金融內幕啊、馬時亨嗰啲嘢呢，咁你就可能訂閱我啦。咁我哋而家就公開就梗係講我哋覺得開心想講嗰啲嘢啦。即係最近我都睇得多電影嘅，譬如我睇翻一套舊電影啦，《富春山居圖》，因為啲人就話風林火山係爛片啊嘛，跟住然後爛片其實大家心目中都會有一啲嘅排名啦，譬如可能《富春山居圖》啊，跟住有啲人就攞阿家輝哥嗰套低壓槽去講啦。咁我哋陣間會講多啲嘅，即係我覺得低壓槽咧，佢唔係話大家諗到咁差或者差得咁緊要嘅，跟住就排風林火山啦。咁所以我就睇翻《富春山居圖》先。一睇完《富春山居圖》咧，我將成個電影嘅嗰個美學嘅觀念咧，直插去到谷底啦。所以咧，任何咧卡通片以上水平嘅嘢咧，我都接受得到。咁所以就再睇觸電啦，好好睇。呢一個嘅一戰再戰啦，都係好好睇啦。再睇埋風林火山，咁我哋就食住個流量熱話，不如就講下喺呢一個金融人嘅角度，或者我哋呢一啲叫做半個文化人嘅角度去睇下風林火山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啦。咁我覺得咧，佢第一樣嘢就係點解會引起一個討論呢？又或者變成咗一個現象級嘅電影呢？第一就係因為佢用嘅錢用好多啦，4億幾啊嘛。咁4億幾嘅製作咧就大部分都係嚟自佢屋企啦，以我理解啦。咁譬如我1年前有幸食飯見到樂小姐同佢傾咗2句啦，咁我都有問阿風林火山你哋邵氏有份嘅喎。咁風林火山你睇翻最尾出字幕嗰度入面監製都有阿樂易玲啊嘛。咁我都有問阿樂小姐喂，你哋幾時上啊咁樣？咁嗰時1年前2年前咁樣啦。咁即係類似又話預備緊啊、籌備緊啊、好被動啊等等啦，即係有好多咁樣嘅説法啦。即係具體我都唔係好記得咗啦。即係總之2年前佢就話未真係 ready 啦。咁結果而家先上噶嘛，即係嗰個説法都冇抵觸啦。咁所以就有邵氏啦，跟住你亦都見到嗰啲咩貓眼娛樂啦，應該係做嗰啲電影平台啊，或者係售票平台啦。跟住之後亦都有銀都啦。咁銀都就出名咧喺嗰個電影業界咧，就係要幫嗰啲片去抵擋大陸嗰啲嘅審批，即係大陸佢哋個審批機制有時候都好唔透明噶嘛。咁你就有銀都嘅加持嘅話咧，就可以擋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審批上面嘅一啲空間啦。咁所以佢哋嘅存在係有價值啦。咁4億到底嗰個入面嘅投資點樣分咧？我哋都唔知嘅。咁我相信麥浚龍同埋佢爸爸麥兆棠咧，就應該係佔咗個份額啦。咁可能邵氏電影又再投
可能幾千萬咁樣啦，或者我諗佢哋唔會投幾億嘅，即係可能幾千萬至億幾咁樣啦。咁跟住再加埋其他好多犯人啦，即係你見嗰啲咩出品人啊、監製都 N 犯人咧，咁其實都有 N 份錢㗎啦。咁我諗就大概集腋成裘就拍咗4億幾啦。咁4億幾就係一個現象級嘅級數啦，所以大家會去傾啦。第二就係呢幾年咧，你要揾啲港產片去屌咧，你好難去屌嘅。第一就係你如果嗰啲片嗰個意識形態好濃嘅話咧，你屌邊邊咧，你都會俾另一邊嘅人去屌嘅。即係 let's say 可能嗰套片係有少少踩界嘅，咁你屌得勁嘅話，可能又會驚中嗰啲咩國安法啊、乜乜叉叉嗰啲咁樣嘅嘢啦。咁而且喺拍攝嘅嗰個題材上面，亦都好多限制啦。即係杜琪峰都話：喂，而家拍親嗰啲片啊，全部都好似呢一個鏗鏘集咁樣嘛。咁你鏗鏘集嗰啲片咧，其實大家睇得多咧，就開始都有發帖啦。但係你又唔敢屌啊，因為即係永遠港產片啲就係有一個自帶一個光環啦，就係你屌港產片，你係咪抹殺緊我哋香港文化？你係咪抹殺緊香港流行文化？其實佢哋都好努力㗎，點解你要抹殺佢哋啲努力？你係咁屌佢咧？我仲記得嗰陣時張繼聰同埋一個影評人都會有呢啲咁樣嘅花火啦，大家都會即係短兵相接咗一下啦。所以港產片係好難屌嘅。咁但係咧，呢一套咧點解屌得咧？第一就係拍4億啦，大家有一個好大嘅期待啦。第二咧就係佢亦都冇涉及太多政治嘅嘢啦，即係唔怕屌啦。咁第三佢亦都冇光環嘅，因為就係一個有錢仔，佢用自己啲錢去拍戲啫嘛，佢冇光環㗎。即係以前嗰啲光環就係講緊嗰個人好努力去讀電影，跟住佢終於可以透過呢一啲首部劇情片可以拍到佢人生第一部作品，你咪要即刻要掟死佢，要將佢扼殺喺萌芽之中。咁但係麥浚龍冇呢啲嘢喎，佢呢一套係佢第3套作品嘛，用自己錢又唔係用政府公帑嘅。咁你冇得屌，即係你可以屌佢啦，即係你咪當佢係一個真係獨立製作去屌咁樣咯。咁所以就變成咗一個現象級嘅電影啦。咁但係我睇完之後咧，坊間嘅評論都好兩極嘅。我自己咧就偏向咧係中意呢套電影嘅，你可以屌我啦。即係我知道你麻麻地呢套電影，咁但係可能你唔係好想講你太多嘅想法啦。咁但係我都覺得你可以引述一下坊間對於《風林火山》嘅主流批評咯，因為其實嗰啲嘅批評咧，我完全都理解嘅。咁你可能做一個 summary 或者總結一下，咁啊等大家可以知道下負面嘅批評係嚟自啲咩方向。我諗最主要嘅批評就係佢一啲劇情就比較散亂啦。咁你如果你用一啲譬如用鏡啊，一啲究竟嗰一 part 呢個 shot 靚唔靚呢一啲，我諗就大家都覺得其實 OK，因為其實佢呢啲嘢真係做得唔錯。即係見到僵屍或者係呢個復仇者之死，去到今次嘅風林火山咧，咁其實嗰啲都叫一脈相承，有啲藝術感嘅。咁我當然唔係藝術出身啦，咁但係睇落係覺得舒服嘅。咁你特別係銅鑼灣落雪呢啲咁，我覺得都有啲天馬行空，但係其實呢啲係接受到嘅。咁但係大家批評嗰個位置就係你個劇情就比較係散亂嘅，因為本身你都而家話其實有個版本就係6個鐘嘅，咁但係而家出到嚟嘅版本咧，只不過係2個小時。咁一啲好重要嘅情節咧，其實都係被刪減咗，即係上網見到係有啲片段咧就流出翻喺 YouTube，就係夏韶聲咁啊做過嘅雪糕佬咁啊，或者其實每一個角色咧背後都有個嘅故事嘅，因為睇翻個金城武嗰段嘅訪問咧，佢都話其實每個角色咧叉開都可以係一套嘅電影。咁有啲人就覺得佢呢個就係一個都幾一個嘅暗批啦，因為其實你即係等於講你2個鐘咧根本就承載唔到咧咁多嘅劇情。咁其實你睇咗都會有呢個嘅感覺，即係你古天樂其實有個嘅背景嘅設定㗎嘛，咁我費事就好劇透啦。咁其實嗰一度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啲心理鬥爭啊。點解佢願意去到做呢個嘅職業啊？又點解佢係願意臨尾願意付出自己嘅生命？其實呢樣嘢都可以交代得詳細好多㗎嘛。咁而你每一個角色其實都有背後嘅呢一段嘅故事。咁但係而家佢又要夾硬講成件事出嚟，咁所以你變到每一個人咧分到嘅時間咧就好似比較少啲啊。即係其實你見到黃晶嗰個批評其實都係類似啦。佢就話係喂，咁你嗰個嘅片本身係6個鐘到8個鐘，亦都係拍咗好耐，咁亦應該係可能要有個叫做電視劇式嘅時間嘅版本出到嚟，只係足夠可以講晒所有嘢。咁但係而家得2個鐘咧，就一定係散亂嘅。咁或者你引述翻即係著名導演昆汀，其實都講過類似嗰啲嘢啦。即係你永遠係最重要係個 story 同埋 story 啊嘛。咁呢樣嘢如果你做得唔好嘅話咧，無論你嗰啲用鏡去到幾咁高深咧，咁都只不過好似有啲唔係好做到一個成績啊。
係咁呢一度關於嗰個 story 嗰一樣嘢，可能我就同你有少少意見相左啦。不過唔緊要，我哋即係呢一啲都係純粹切入嘅觀點與角度嘅問題。咁可能我之後再補充多啲啦。即係我比較中意咧就係 Amy Chin 嘅嗰個講法，即係大監製 Amy Chin 啦。佢就話呢一套戲嘅優點咧比缺點多，但係缺點係比優點大。哇！即係呢一啲面面俱圓啊，四平八穩，亦都講中咗大家嘅心聲啦。即係我覺得呢一個真係要學嘅一個statement。咁啊，真係亦都講中咗我嘅心聲啦！即係我係幾中意佢嘅優點嘅，咁所以咧嗰個我亦都明白嗰套戲嘅缺點。嗰個缺點就係在於故事嘅敘事方式啦。咁呢一個唔單止黃星都係咁講嘅，甚至乎文進都係話啦，即係佢叫佢去翻嗰啲咩上堂啊嘛，去翻佢哋嗰啲咩演藝定係戲劇編劇班咁樣，叫佢學翻寫編劇啊嘛。咁呢一個咧就係反映咗咧，大家都明白嗰套戲一啲嘅缺點喺邊度，就係敘事嘅嗰個位嘅。其實你睇翻個名啦，風林火山，風林火山咧，你就咁 Google 你會揾到好多嘅嘢啦。譬如你會揾到日本嘅一套戲啦，黑澤明嘅《風林火山》，跟住你會諗起就係呢一個戰國大名武田信玄啊嘛，即係動如林咩火啊，疾如風隨如林啊，嗰啲咩不動如山咁樣，咁佢就有4套戰法啊嘛。咁其實4套戰法，風林火山就係講緊4個 element 啦。咁而4個 element 咪就係 exactly 講緊呢個港產片4大天王嘅嗰一條線咯。其實咧，佢係想將4大天王嘅嗰條線咧就擺咗入嚟嘅。咁嗰4大天王就係4個男主角啦，好耐冇見嘅金城武啦、古天樂啦、劉青雲、梁家輝。所以咧，其實咧要從4個人獨立作為一個角色，然後佢哋有4條線嘅發展，會千脈交錯嘅。咁然後你用呢一個嘅角度去睇咧，咁你大概會容易啲可以梳理到嗰套戲嘅機理，即係嗰個紋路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就算我俾咗一個咁樣嘅切入點去睇咧，其實睇翻成套戲個 presentation 咧都係亂嘅，因為你要控制即係港產片，你控制到一條主線嘅話咧，都已經叫做超級勁啦。你仲要控制4條線喎，4個獨立人物嘅發展，跟住大家千脈交錯，仲要有啲係比較有距離喎。譬如好似古天樂嘅角色咧，佢同另外嗰3個角色咧個距離係比較遠啲嘅。咁呢一度咧就變相咧就令到成個故事好難喺最尾有個大集會，大家4條線交錯，然後就即係去再發展咁樣啦。咁我覺得咧，敘事嗰度我無話可説嘅，即係敘事係真係差嘅，對白有少少生硬啦，跟住之後大家睇電影嘅時候咧，都係會覺得要睇個故事性、睇敘事性噶嘛。咁但係我就知道咧，佢敘事差，所以咧我就喺敘事嗰度咧，我就喺嗰方面俾咗一個好大嘅同情佢嘅。第一就係因為個世界佢係想做緊一個世界觀啊嘛。個世界觀太複雜啦，即係你諗下，而家講緊 Marvel 就都會有獨立嘅英雄片啦，而家講緊4個超級英雄突然之間喺同一套戲發生，即係呢一啲咧係只係喺 Marvel 嘅嗰個 universe 入面出現過4次嘅啫，咪就係 Avengers 咯，Avengers 1、2，跟住去到呢個第3同埋第4，其實都係同一個故事咁啊，都要斬開兩橛。即係所以，如果佢肯斬開兩橛嘅話咧，反而咧係會更加好嘅。即係而家咧，我覺得電影嘅嗰個同埋電視劇啦嘅互動啦，譬如我睇翻日本嘅動漫啦，都係咁樣斬嘅。即係呢一排咧撐起香港電影院嘅係2套動漫啦，2個 IP 啦，一個就係鏈鋸人，另一個就係鬼滅之刃嘛。咁鏈鋸人咧佢係有動漫嘅劇集嘅，咩總集篇啦，跟住去到電影就變雷傑篇啦，跟住之後就會有支配篇啦等等啦，跟住去到鬼滅之刃咧，亦都有佢開始個妹變鬼啦，跟住之後仲有啲咩篇我突然之間噏唔起嘅，而家就無限城篇啦，跟住無限城之前咧仲有呢一個嘅呢一個阿嚴柱嗰個無限列車篇啦，咁我會斬開好多唔同嘅篇章啦，有時候係呢一個動畫，有時候係電影嘅，咁冇所謂㗎，你咪一個大嘅故事，中間又攝啲動畫，跟住又變電影咯。即係風林火山佢可以行呢個模式嘅，就係有一啲係變咗做電視劇嘅，你同 Netflix 傾啦，或者你同愛奇藝傾啦，跟住去到某一個位嘅就變成1個2個鐘嘅電影，跟住之後又再變翻電視劇。喺日本嗰個動漫世界咧慣咗㗎啦，即係嗰啲咩火影啊、死神啊，全部都係咁樣嘅。露露修嗰啲都係咧，又有動畫又有漫畫啦，跟住之後又可能重新製作啦咁樣，譬如好似一拳超人都唔知重製咗幾多次啦，又或者好似男兒當入樽都唔知重製咗幾多次啦。咁所以 OK 嘅，你可以係一個 linear 線性嘅敘事又得，漫畫加電影，
又或者即係好似喺翻《風林火山》即係電視劇加電影啦，又或者可能係整成咗一個大嘅電視劇之後再濃縮翻變成一個電影都得。咁但係就個敘事係弱啦，所以4條線係渣啲啦。咁呢個我亦都明白嘅。今次想介紹喺而家呢個市況入面幾有趣嘅2套股票策略俾大家。第一套股票策略咧就叫做 Event Driven Approach， 中文咧就叫做事件誘導炒股方法啦。咁如果大家對於港股、美股而家一個好艱難嘅市況咧係有啲不知所措，希望可以學多啲嘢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聯絡一下90後投資經理阿燕，填一填嗰張 Google Form。咁嗰張 Google Form 咧亦都係擺咗喺 Caption 同埋留言嗰度，咁你可以揾佢聯絡一下啦，唔需要經過我嘅。咁另一個咧就係 Trader K 嘅 AI 炒股方法。咁 Trader K 咧近年就研發咗一套嘅 AI 炒股系統啦，呢一套嘅系統咧亦都係攞咗科學園嘅獎項啦，咁亦都進駐咗喺入邊，換言之已經得到業界嘅認同。咁呢一套嘅方式咧，似乎喺而家呢一個嘅市況入面，可能都會有一啲有趣嘅效果可以帶到俾觀眾去了解同埋認知嘅。如果大家對於呢一種嘅炒股或者資產管理嘅方式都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填一填下低嗰張 Google Form 去揾一揾 Trader K， 等佢去同你分享多啲佢嘅股票心得同埋呢一套系統 AI 嘅技術點樣喺而家呢一個市況可以制敵先機同埋出奇制勝啦。咁首先咧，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comment、like、share 我哋呢一個嘅平台啦。呢一個平台咧係啱啱先至開始營運，亦都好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呢一樣嘢係非常之緊要。咁如果平時中意睇開我嘅片嘅，咁啊亦都多啲去睇，多啲去 loop。最緊要就睇晒成條片啦，咁我就無言感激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YouTube 80蚊嘅會員計劃啦。呢一個80蚊嘅會員計劃係會解答晒大家所有嘅問題，所以 feel free 去問。我哋每一個禮拜咧都會有一個專有環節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你問我哋幾多條問題，我哋都係會解答嘅。你問我哋100條，我哋亦都係會解答翻100條，所以係非常之抵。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PayMe Code 就放咗喺影片嘅左上角。就算喺留言同埋 caption 嗰度咧，都可以見到呢一個 PayMe Code 同埋 PayMe Link 嘅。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影片做得好嘅話，希望可以打賞一下我哋啦。咁同埋亦都可以有一個點唱環節，只要你喺 PayMe 打賞入面包括埋一啲你想講嘅信息喺入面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借呢一個嘅平台咧就宣揚開去。咁呢一個係一個點唱服務啦。咁我亦都有一個 Patreon 嘅訂閱產品，咁最近比較受歡迎咧，就係教大家點樣利用52萬嘅信用卡免息分期嘅財技，而且仲可以有15萬咧擲住唔需要找嘅呢一種方式咧，去幫大家渡過呢一個現金流嘅難關。咁呢一個產品都非常之受歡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喺而家呢個市況嗰度，知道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現金流嘅話咧，亦都可以訂閱我嘅 Patreon 啦。除此之外，我嘅 Patreon 亦都有一系列嘅國際關係嘅分析文章啦、經濟、金融、資本市場嘅黑幕內幕，咁亦都係有好多嘅 podcast 啦、影片啦，同埋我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個爆黑幕嘅特備專有環節，仲有文章同埋有 e-magazine 咧，係俾大家咧去了解一下呢一個世界發生啲乜嘢事嘅。咁 Patreon 之外咧，我亦都有一個 Fortune Insight Prime 嘅訂閱產品啦。如果你想了解多啲金融上市公司方面嘅分析或者財技上面嘅知識嘅話咧，就可以訂閱我呢一個產品，亦都可以睇到咧最近我嘅股票上面或者加密貨幣上面有啲乜嘢嘢嘅部署啦。咁同埋我自己亦都出咗7本書啦。如果你對我7本書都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 PM 我，又或者咧係去翻我嘅一個賣書嘅網站嗰度咧，去多多支持。